今日煲姬松茸雪耳湯，先將雪耳同埋姬松茸清洗乾淨，然後浸泡。姬松茸最好就用食用水嚟到浸，因為浸咗之後佢啲水會好清香，用返佢嚟煲湯就最啱啦。今次用佢哋嚟煲雞湯，將隻雞清洗乾淨，切去頭部同埋尾部，然後飛一飛水。啲菇浸泡好啦，你睇浸姬松茸嘅水幾多精華，唔好嘥，將佢倒埋入去一齊煲。先加2片薑，將啲水煲滾咗，等隻雞出好水就可以加埋入去啲湯裏面。雪耳浸泡好，去咗個定，將佢搣開佢，加埋入去一齊煲。我仲加咗幾粒無花果同埋紅棗，再加埋啲姬松茸入去，先用大火煲15分鐘，然後轉慢火或者移入燜燒煲。我再燜咗佢45分鐘，燜夠時間攞返出嚟煲多佢5分鐘，用鹽嚟到調味，咁就煲好噶啦。呢個湯滋潤美味又有益，你哋都試下啦。